大家好，我係 Carmen 啦，我係 Clement 啊。歡迎大家翻嚟思思講移民澳洲。嗱，我哋申請咗呢個 Citizenship 之後咧，又有好消息通知大家咯喎。中意我哋頻道嘅朋友，請幫我哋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啦。記住撳鐘仔，有唔同 topics 嘅片咧就會通知大家啦。咁啊，自從我哋咧出咗條片話我哋 submit 咗個 application 之後咧，真係好多謝好多嘅網友嘅祝福㗎。係，多謝晒，多謝晒。係啊咁啊，如果你都係一齊申請嘅話咧，咁我諗大家都會好快㗎啦。不過我見到一個 comment 嘅時候咧，好擔心喎。係啊，因為咧佢就話咧佢 submit 咗之後咧2日咋，咁快就收到通知咯。係啊，就收到通知去考試喎。咁但係喂，我哋 submit 咗差不多成個禮拜都未收到消息喎。咁佢2日就收到，會唔會我哋有問題啊？其實咧，我都有喺度擔心，因為我睇完佢個 comment 之後，我就話唔通我30幾版裏邊我真係填錯嘢，係啊，所以咁耐，咁所以咧，我睇完個 comment 之後，我就日日喺度撳個機，我有冇收到 email 啊？又 check 下個 email account 啊，有冇嘢 update 啊？有冇嘢漏啊？有冇叫我 submit document 啊？咁啦，係啊。唉，終於今日。守得雲開見月明啊！咁今日咧就收到呢個 email 同埋 SMS 喎。係啊，佢驚死你唔知啊！send 完個 email 之後咧，就即刻 send SMS 㗎啦，就話俾我哋聽 schedule 咗我哋考試啦。係啊，咁我叫咗個 interview with 一個 test 咁樣嘅，係啦係啦。咁咧嗱，其實咧由我哋入啦，我哋入即係我哋撳掣嗰日就星期日嚟嘅，係啊咁佢收到先係星期一啦，咁就計我諗真係啱啱好1個禮拜，我哋就係啦收到通知咯。係啦，咁至於通知我哋幾時考試咧，就2個禮拜之後考試嘅。咁都唔係好耐啊！即係其實我覺係啊得正常你 schedule 嘅 in advance 2個禮拜都好，都啱嘅，正常嘅。咁我哋好開心啦。咁我問下佢，佢又問下我，喂，你邊日考試啊？咁樣我哋不約而同講同一個日子喎。係啊，因為咧我哋係各自收 email 噶嘛，咁樣所以咧就問，咦同一日喎 OK 啦，因為要出 city，咁你好煩噶嘛，如果要分開2日咁，係啊同一日 OK 搞掂。咁啊好開心啦！咁點知再睇清楚啲，原來我咧就係朝頭早9點半，你就係2點半係咪啊？ 2點10分。唉，2點10分，咁啊死火啦！咁我嘅時間咁早，佢嘅時間咁晏，咁點搞咧？捉間啲時間唔係咯係咪，就算嗱，你話本來諗住，咁唔緊要啦，考完試去食個 lunch，咁啊坐下先，飲下茶，嘆下先啦咁。係但係咧嗱，因為我未考啊嘛，咁佢啊考咗喎，咁陣間佢已經合格咗，咁我咪囉囉攣食都食得唔安樂噶嘛，大佬啊！係啊，咁於是乎咧，咁我哋再詳細睇翻個 SMS 啦。啊，原來佢講話咧，其實如果你嗰段時間得閒嘅話咧，仲有其他 time slot 嘅喎，係你可以上網嗰度咧，就係 reschedule 嗰個時間都得嘅喎。係啊，咁咧就直刻撳入去啦，係係啊咪？，咁你知啦，如果對於我嚟講咧，9點半鐘咁早要出到 city 咧，對我嚟講我都覺得真係早一啲嘅。咁所以第一時間我梗係改下嗰日同一日有冇第二個時間啦，係咪？係啊咁我好彩喎，係啊有喎。咁啊點零鐘啊有個 time slot 喎，於是乎我揀咗點零鐘，咁啊我點零鐘搞掂個 test，就輪到佢2點零鐘去搞啦，咁啊 perfect 啦，係咪？就我攞亂低攞1個鐘啫，係啊。咁啊 OK 啦，幾好啦。其實咧仲可以改早啲。係啊，我睇翻嗰個 schedule 咧，其實最早咧，聽日都可以考得㗎啦。咁又唔得，我真係未準備，因為咧其實佢封信嗰度咧，即係講得好清楚咧，就係、其實你都有啲嘢要準備嘅去之前。咁當然啦，即係嗰日你就要早少少去啦，係咪？咁同埋咧，佢就會交代你要帶齊啲文件啦，係啊即係嗰啲身份證明文件，咩 passport 啊、driving license 啊，係啊諸如此類嗰啲咁嘅嘢啦嚇。咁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唔可以帶有色嘅 contact lens 啊！點解咧？因為佢到時咧會同你影張靚仔靚女相嘅，咁啊講明叫你唔可以帶啲有顏色嘅 contact lens 喎。係啊，咁啦，咁所以同埋我諗可能第日即係佢愛嚟做嗰啲 facial recognition 嗰啲咧，你個 contact lens 改咗都唔係好得。咁咧咁所以即係其實都有啲嘢準備嘅。咁當然最重要準備嘅就係個 test 啦，係咪？咁啊，佢講得好清楚咧，個 test 咧佢限時咧45分鐘嘅，咁就冇得加時嘅喎。你諗住你話做唔晒，我
等多陣做多陣得唔得？唔得嘅。咁點咧？一夠鐘咧，佢就話咧就會根據咧你已經答咗個問題咧去俾分咯。其實咧45分鐘係唔會做唔晒嘅，識就識，唔識就唔識，multiple choice 嚟嘅啫嘛。咁你錯就錯，啱就啱㗎啦。咁其實佢有一本咧叫 Our Common Bond 嘅 booklet 咧，係俾你睇嘅。咁其實當然啦，網上面亦都有好多嗰啲 mock 嗰啲 questions 咧，可以即係玩1轉、2轉、3轉，咁你玩晒嗰幾百題，咁你就應該點都識嘅。不過其實我就咁睇過佢即係介紹嗰本 Our Common Bond 嘅 booklet 啦，我又覺得幾好睇嘅喎，即係就算唔係為咗考試咧，我覺得都值得睇一睇。咁對於佢呢個人咧咁求知欲咁深嘅人咧，咁佢梗係好想去睇書啦，係咪？咁但係對於我啲咁懶惰嘅人嚟講咧，我真係未必咁有興趣睇本 booklet 喎。唔係啊，本 booklet 真係好好睇，佢講嗰啲嘢好好睇㗎。嗱，for example，佢會講話，即係嗱，如果小朋友喺學校讀書應該知嘅，咁但係我哋呢啲冇嚟到讀書㗎嘛。佢問你咁多個 states 裏邊，for example，你知唔知邊個係最細嘅 state 啊咁啊真係唔知喎。 ？Victoria 咯。係咩啊？邊個係最大嘅 state 啊都唔知啦。 ？West 係 Australia 啦。嗯乜嘢係 national colours 咧？嗱呢個係識識地嘅嗱，因為咧如果大家有睇咧世界盃咧係咪？咁咧你見到澳洲隊嗰件衫有黃有綠㗎嘛？係咁啊嗱國花啊國 jam 啊，即係呢啲咧全部咩啲國旗啊，幾時 European settlement 啊，之類好多呢啲咁嘅歷史嘢咧，其實嗰本 book 咧都有講嘅，咁我覺得都幾有趣㗎噃。咁啊對於佢嚟講係有趣咧，對於我呢啲人嚟講咧，我都係諗緊有冇啲快啲嘅方法啦。咁當然咧，我 search 嗰本 book 嚟嘅時候咧，喺個 website 度彈咗出嚟有個 apps 喎，咩啊？一個好正嘅 apps 喎，叫做 Aussie Citizenship 嘅 Test 2026咁樣喎，好正要喎。 2026添。係啊，仲係啱晒今年喎，咁咪第一時間 download 落嚟睇下啦，係咪先？咁啊幾好喎！download 完之後咧，佢會關心你啦，問你幾時考試啦，咁我話會幫你安排一啲精讀嘅 schedule 咧，每日你早幾點鐘做呢個 test 咁樣，哇，好正喎！咁係咪？一路撳落去撳落去，撳下，跟住去到有一版咧，佢竟然話俾我聽呢個話，嗱你一定合格㗎啦，如果唔合格就唔收錢咁樣，即係要俾錢咯。你點會有啲咁嘅嘢㗎？賺錢嘅原來。係啊，咁佢咧就話咧就頭嗰3日就免費咯，俾你試下咁樣，咁你繼續用咧就要收錢。低能。咁我見到收錢啊，即刻唔制啦，係咪？咁啊第一時間 delete 鬼咗個 app 咯。使唔使咁誇啊？咁啊其實咧考呢個試嚟講咧，佢都有提過一樣嘢嘅喎，你最緊要咩知唔知啊？咩啊？千祈唔好出貓啊！你黐線！即係你唔可以打電話問功課，又唔可以帶啲帶啲試卷啊，帶啲手機入去睇咁樣唔得嘅。我諗冇人敢出貓㗎嘛，成個 citizenship 都冇埋啊！咁啊係啊，咁咧嗱，我哋咧嚟緊咧就會咧，好似佢咁講啦，冇計啦，嗰本 booklet 啦，同埋啲試題咧都要溫習㗎啦。嚟緊我哋讀成點咧，有啲咩新發現咧，都會繼續同大家跟進嘅。好啦，咁啊，等大家一齊，如果你又有啲咩新消息嘅，都 update 下我哋啦。好啦，拜拜。